120尺的超级江景大露台，精装现楼，而且咧喺我哋中山石岐咧，交通最便利，配套最成熟嘅地段，三房四房都有得俾你拣，两个厕所、三个厕所都有得拣，而且咧依家搞紧特价，即降20万，哇！你睇下几大啊！摄像师同埋我呢个位置对角位嘅话咧，啊，我觉得好似去咗啲酒店嘅行政套房咁样，真系好大啊！开翻水啦。佢送得都比較多啊，因為佢露台真係好大。OK， 咁我哋，你睇下白色嗰啲鳥喺度飛下飛下嗰種感覺，真係好開心咯、啊。嗱，依家通咗光啦，大家如果有興趣，可以轉翻即係下咧，預約咧帶你專車直送睇樓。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睇《心动家抢档》，系 Jessica， 120尺嘅超级江景大露台，精装现楼，而且咧喺我哋中山石岐咧，交通最便利，配套最成熟嘅地段，三房四房都有得俾你拣，两个厕所、三个厕所都有得拣，而且咧依家搞紧特价，直降20万，冇错。今期咧翻嚟咗我哋香槟水岸呢度啦，同大家介绍翻几套咧新春特价单位嘅，究竟户型格局点嘅样，睇出靓唔靓？我哋依家即刻出发。Hello， 大家好，我是 Jessica。依家我身处个位置咧，就喺我哋香槟水岸实体楼呢度。咁呢度咧就系三栋嘅六楼吓，同大家介绍翻我哋第一套超靓嘅笋货单位。咁三栋嘅话咧就系现楼发售，即系即买即售楼精装修嘅。咁两部 lift 出到嚟嘅话，对面咧就我哋大即些少嘅03户型啦，即系咩咩地嘅厅嗰个咧，138方嘅。咁而我面前呢两套咧就我哋0102136方四房嘅单位。咁当然啦，你出到嚟嘅话咧会有一个走火通道，到时可以开翻或者关都冇所谓嘅，可以开嘅。OK， 咁02单位咧就真系。成個三棟嚟計咧，135方最靚嘅，我覺得嚇。嗱，你都可以順便睇埋佢個交標。我依家喺六樓，依一套咧係搞緊一個特價優惠。咁到時咧就係依個鎖匙啦。然之後咧 ，OK， 我哋睇下依啲先。佢依啲櫃咧，全部整好曬俾大家噶咯。依啲全部都係交標。嗱，嗰啲鞋櫃啊，全部 OK， 交樓標上嚟嘅。咁另外啦，睇翻嗰個好舒適嘅廳。哇，4米6嘅厅，你睇下几正，化厅下厅连埋一齐，超级大气。咁当然啦，嗱呢度咧就系赠送全屋嘅中央冷气，我哋连冷气都唔使自己买嘅。咁啊，嗱睇翻个露台先，呢个露台超煞食，亦都系我哋嘅成交客户咧，江山江太买咗户型，当然佢买楼上高楼层多啲嘅。咁呢套咧就搞特价六楼，大家感受一下，哇呢个。120尺嘅一個大露台幾正，即係你有時咧喺度飲個茶都得嘅喎，即係整翻個茶室都 OK 喎。然之後咧睇翻我哋嗰個光景先，嗱今日咧就有啲落雨嘅，感受一下落雨天時嘅香檳水岸嘅感受啦。六樓咧，你覺得會唔會好矮咧？我覺得唔會嘅，因為其實我哋個光景咧望得好清晰嘅，樓下啲樹啦、光景啦，我哋一個風車啦，係嘛，同埋我哋右手邊嘅橋景咧，盡收眼底嘅。OK， 我感覺係好正嘅，同埋咧依個露台咧，依度即係270度一個通風同埋採光，做得非常之好嚇。咁當然咧，依度咧就係朝翻西向嘅，但係啲景觀就無敵咯，係嘛 ？OK， 咁啊四間房同埋咧，再同大家講下個廚房先，因為佢廚房都好靚嘅，順便大家可以睇下個交樓標準啦，都非常之唔錯。嗱，依一個湯門。比較高級咧，同埋咧慳翻啲位置 ，OK， 同埋咧都有啲重量嘅軌道咧往上嘅，方便清潔啊，一個比較大嘅 L 字型嘅一個廚房啦。咁睇下啲膠標先，三件套啊，依啲都係有嘅，消毒咁貴啦，係嘛？
跟住咧就呢、这個 OK， 啊佢未開嘅，哦哦開到嘅 OK， 呢個咧就係、是、我哋嘅抽油煙機，跟住燃氣灶應該就冇啦。咁但係咧佢呢啲櫃位咧全部 sell 曬俾大家，可以放到啲沙煲鵪鶉啊、啲調味料罐啊咁樣嘅。咁下面呢啲咧亦都係好多一個儲物空間嘅，嗱呢啲全部都係 sell 曬俾大家 OK。你可以到時再自己整翻一啲淨水器啊，都冇問題。呢度咧係全屋嘅精裝膠爐俾大家，同埋有個生活露台嘅。嗱，咁另外咧，我覺得呢個生活露台都幾闊綽嘅喎。嗱，大家感受下先，佢唔算話特別長，但係佢係比較即係正方形咁樣嘅感覺嘅，亦都預留好着呢啲插梳位啦，即係冷熱水管位啦咁樣。你可以喺度裝翻一個燃氣錶啊啲咁樣樣嘅，同埋洗衣機啊都得。OK， 咁啊有四間房嘅。嗰、那個露台就真係已經100分啦，係嘛？咁啊睇下啲房先，兩個廁所下，依個咧就係公衞。公衞我覺得都可以講講嘅，因為咧嗱，你睇下佢依1、2、3、4、4縫鏡嚟嘅，咁啊入面亦都可以放嘢嘅。OK， 鏡櫃，咁啊你嗰個儲物空間咪多咗好多咯。同埋咧嗱，有個洗手台啦，咁另外依啲位細節我都做得幾好嘅。咁你即係放廁紙啦，係嘛？紙巾啊啲咁樣，依啲亦都可以擺到啲嘢。咁你可能有時化妝啊、卸妝啊啲嘢咪可以擺到咯。OK， 馬桶，跟住有個淋浴區。嗱，淋浴區啲嘢都 set 好晒，包括咗依個拉門啦、都整好咗佢啦已經。所以咧就講真，佢話交樓標準咧唔算話特別高檔，但係都會比普通嘅交樓標準咧靚啲同埋精緻啲嘅，你可以睇到。OK， 咁同埋咧都即係連個廁所咧個頭頂都整咗一個類似啲假天花，即係無主燈系列嘅，咁你就唔驚話光燦燦纏住隻眼啦，你會入到嚟都覺得好温馨嘅。OK， 咁啊睇翻啲房先啦，嗱分別係咁嘅，左手邊兩間，右手邊兩間，咁我哋睇依間。嗱，依一間咧就係、屬於一個客房咁樣嘅設計啦，但係咧佢已經幫我哋 book 好曬啲飄窗位全贈送嘅，亦都預留咗一個即係電動嘅窗簾啊個位置。咁呢一邊咧就冇乜景睇嘅，睇翻一個內部路啊咁嘅樣，但係咧啲通風啊同埋咧啲采光咧都做得好，因為佢成即係大部分咧，即係差唔多成埲牆都係窗咁樣嘅。咁你可以擺多個米二、米五、米八床都得。另外咧，依、这個位置亦都可以整翻個衣櫃位。同埋咧，全屋嘅冷氣咧又唔使自己再另外裝冷氣啦。OK， 咁啊，格力嘅牌子我都可以。嗱，依兩間房咧就無敵啦！哇，同我哋露台一樣嘅朝向啦，望翻個旗杆。OK， 旗杆，哇！你諗下，朝早同埋爸爸媽媽瞓喺度，瞓醒覺望住個光景幾開心啊！出面仲時不時有啲雀仔喺度飛嚟飛去，哇！依啲咪～大自然咯，同埋咧，香檳水岸咧，依、这個位置係屬於我哋中山石岐最中心嘅位置嚟噶嘛。咁啊，去邊度都方便，華發商都係嘛，你行路又得，踩單車又得，或者自己滴滴過去都唔使跳錶嘅。咁啊，行街睇食飯全部齊晒，樓下呢啲生活配套全部都係一應俱全嘅，我就覺得好正，成熟嘅區域。咁翻香港又方便喎，因為我哋去富華車站啊、國際車站啊，呢啲全部都係過咗條橋就到噶啦。咁啊，即係你往返香港啊，都會比較走腳方便啲。OK， 同埋現樓整裝修唔使自己理，依間房都非常之大下，可以擺到個2米床都冇問題。咁啊，睇翻依間房先。嗱，點解我覺得靈異户型係好靚嘅咧？因為嗱，你睇下依一個景啦，即係大家冇睇錯，佢係3間房咧都係望到我哋嘅旗杆嘅，係嘛？呢一邊亦都係望到我哋嘅網紅橋啦，晚上咧着咗燈會特別靚嘅。然之後咧望翻我哋一個風車啦，係嘛？標誌性嘅一個發電嘅。跟住咧，再望翻我哋樓下啲即係江濱公園啊，好似情侶路咁樣樣嘅。然之後咧，仲望到我哋嘅哇旗杆，你睇下白色嗰啲鳥喺度飛下飛下嗰種感覺，真係好開心咯。嗱，依家通咗關噶啦，大家如果有興趣，可以致電翻 Jessica 咧預約咧，帶你專車接送睇樓。OK， 咁依間房嘅話，我都覺得做得好靚，因為啲係景觀樓嚟噶，景觀房。咁啊，你即係擺個大床咧，都係冇問題嘅。OK， 咁睇翻個主人房先，主人房咧就喺依一邊嘅。哇！你睇下幾大嗱，攝像師同埋我依個位置對角位嘅話咧，我覺得好似去咗啲酒店嘅行政套房咁樣，真係好大啊！OK， 咁亦都預留咗呢啲電動窗簾位俾大家，四四方方超好擺嘢。
哇！啲景又係無敵嘅，你無論床頭擺喺依個位，還是擺依個位，我哋都係望到我哋出面嘅旗杆，一覽無遺。六樓望出去都係咁靚嘅，原來。OK， 嗱，綠色啦，有山啦，有水啦，我覺得山就睇唔到啦。OK， 但係有水啦，有樹啦，有橋啦，流動嘅，你又可以感受到依個城市嘅一個繁華，係嘛？享受翻佢一個生活嘅便利，又可以感受翻出面旗杆。嘅一個舒適，同埋啲雀仔飛下飛下嗰種詩情畫意，哇！我覺得真係動靜結合都非常之唔錯嘅。OK， 咁當然主人房非常之大，你可以喺依度咧整翻一個衣帽間咧都係冇問題，因為佢真係四方形嘅，咁你非常之好去做翻一個設計，同埋間房真係大。咁啊有個洗手間嘅，因為依個套房。咁呢個洗手間相對嚟講咧就會比我哋嘅公衞細些少，但係完全係夠用嘅。馬桶位啦，三張式嘅，然之後依個鏡櫃咧都係做得好大，大家睇下先，鏡櫃亦都係做得好大嘅 ，OK。咁淋浴區嘅話咧，我覺得會更加大咗啲，因為佢係屬於長方形嘅一個淋浴區，而且哇，即係咁嘅，雖然咧你沖涼就唔會開窗，但係咧即係依款窗望出去都係奇光嘅喎，覺得心情會好靚咯，係嘛？咁大家可能可以整翻嗰種即係。出面望唔到入面，入面望到出面嗰種，咁你放鬆的時候望住個光景咧，我覺得心情都 very good 嘅。OK， 咁一套咧就係今日第一套同大家隆重推介嘅搞緊特價嘅旗杆江濱我哋香濱水岸嘅一個現樓單位。咁我依家身處位置咧就喺我哋三棟嘅六樓602。OK， 哇，佢原總價咧係2,360,000嘅。依家咧搞曬折扣之後咧，因為新春優惠啊嘛，都係2,200,000左緊搞掂，2,200,000左右。咁當然啦，如果你話我真係中意，好有誠意去買嘅，係嘛？聯絡翻 Jessica， 再幫你拗翻啲 discount 都係冇問題嘅。OK， 咁依一套咧就係我哋三座嘅，另外咧亦都精選咗二座嘅。細些少嘅單位，即係如果你話四房咧用唔著，我三房都夠用噶啦。咁咧有一套三房嘅單位都幾靚嘅，亦都係望我哋江景嘅單位嘅。我一剔過同大家介紹一下 ，Let's go。嗱，啱啱咧就 reload 咗我哋嘅二座啦，119方嘅單位俾大家。咁其實同大家講翻先，二座咧就喺今年6月份咧正式精裝交樓俾大家。所以你啱啱見到個工地現場咧，就會有些少撈教 ，OK？ 但係咧啲景觀咧同埋個露台咧都係幾唔錯，而且咧佢係三房嘅設計。咁我依家咧另外同大家介紹翻我哋依一個一座嘅903單位，都係搞緊特價嘅，而且咧佢做到四房同埋三個廁所嘅精裝現樓 ，OK？咁我哋收咗樓之後咧，佢就會整埋啲門噶，其實剩低啲門框未整。咁啊，翻到入嚟嘅話咧，其實依個係智能嘅，一行入嚟咧，佢依個燈就會開嘅，依個燈帶。咁就有啲鏡啊，同埋有啲櫃啊、鞋櫃位咁嘅樣啦嚇，同埋咧都係智能密碼門鎖嚟嘅。OK， 依一個。
OK， 咁翻到嚟嘅話，亦都係好舒適嘅四米二嘅一個大開間啦，亦都係好正嘅一個露台。嚟睇個露台先。哇！佢呢個露台咧，亦都係成百二尺嘅喎。跟住咧，嗱九樓咧，比我哋啱啱嗰套七樓啊、六樓啊望出嚟，咦，高啲咧，仲靚啲添，係嘛？大家睇到啦嘛，好清晰嘅。啲白鹭喺度飛嚟飛去，我哋嘅旗杆，跟住咧，我哋樓下嘅江濱公園，右手邊嘅橋景啦，同埋我哋風車景啊，全部都係盡收眼底，好正，超靚，好舒適。OK， 咁啊，依啲插梳位啊、水龍頭位咧，都幫我哋預留好曬噶啦。依、這、一個 area 咧係贈送一半面積嘅，所以咧香濱水龍佢送得都比較多啊，因為佢露台真係好大。OK， 咁佢依個單位嘅獨特之處咧，就係除咗有架之外咧，三個廁所啊，哇！嗱喺一邊嘅，咁入到嚟咧就係我哋依個趟門啦，打開咗咧就 L 字型嘅廚房啦。咁廚房咧就同我哋嗰個136方咧，三座都差唔多嘅。咁我睇翻依一邊先，嗱特別之處就喺依一度，佢有個生活露台，同埋嗱依個位置係啦，翻到屋企咧，其實咧依個可以俾客人啊使用嘅一個衛生間嚟嘅 ，OK， 三進式嘅，咁同埋同大家講翻先，依、這個 area 入面咧係全贈送俾你嘅面積嚟嘅，全贈送嘅嚇 ，OK， 所以咧佢啲實用率咧係非常之高嘅，咁依個咧就係我哋其中一個洗手間 ，OK， 同埋淋浴區咧都有嘅，咁啊睇翻啲房先，依度咧就係四間房嘅，咁我哋依家就喺四樓啦嚇，九樓 ，sorry， 咁啊第一間房客房非常之大，哇，衣櫃啦。床啦，米八兩米都冇問題，亦都係望翻我哋無敵嘅一個奇岡景觀啊，超靚超舒適，係咪 ？OK， 咁當然今日咧就冇乜太陽，望出嚟就陰陰地天氣啦嚇。近排咧天氣都有啲轉動，大家記得數著翻多件衫。好期待喺中山呢度同大家見面。OK， 嗱，仲有一個廁所。咁喺入面嘅，咁啊依度系另外一間房，同大家講翻先。依間房嘅話咧，基本上咧就係冇景睇噶啦，佢就但系 anyway 係多咗間房，同埋咧全屋嘅中央冷氣咧都係 set 好俾大家。咁依度可以整翻一啲衣櫃啊、窗簾啊，跟住咧就擺翻張牀咯。OK， 咁就仲有兩間房。哇，佢依個設計就非常之正啦，因為咧佢係兩個套房嘅設計。嗱，依度咧。嗱，到時整翻個門，套房嚟嘅 ，OK， 洗手間全部 set 好曬噶啦，包括咗我哋啲鏡櫃、馬桶啊、淋浴區全部整好曬。跟住依一間房樓下咧，就嗱講真的，景就冇乜噶啦，但系咧透過依一條罅仔咧，就望到我哋樓下嘅一個小朋友玩嘅兒童樂園嘅地方。你見到好 colourful 嗰個咧，就係咁樣噶啦。咁就可以整翻張牀啦、衣櫃啊，睇你點樣去做翻個設計。但系咧，香濱水岸每一間房咧都係比較大嘅。OK， 主人房，主人房嘅洗手間，所以咧你就唔使爭廁所啦。我覺得依個設計都係幾好，有三個廁所嘅，而且三個廁所咧都有淋浴區嘅。OK， 嗱，無敵大嘅。跟住咧，嗱，依度整翻個衣櫃啦，係嘛？好明顯已經幫我哋預留好咗啲位，兩米嘅床。跟住再整翻個窗簾，或者咧整翻嗰啲榻榻米啦，又或者咧整翻張 sofa 嗰種叫做咩？即係好舒適嘅按摩椅啊！喺依度哇，睇住個光景，嘆下人心，依、這個咪叫做寫意咯。咁當然你見到依家咧就係、是、即係佢未搞清潔啊，所以咧就會好似有些小塵啊、灰啊咁樣嘅。咁到時交樓嘅話咧，佢會搞好咗清潔咧，就精裝交樓俾大家。依一套咧亦都係現樓發售嚟嘅。OK， 咁我依家咧就係我哋嘅一棟啦，喺九樓嘅03單位，同大家報翻個好美麗嘅價錢先。哇，佢原總價咧係229萬幾嘅。依家咧折實曬嘅話咧，大概咧，哇平咗成10萬蚊啊！即係220萬左緊咧就可以買到啦，平咗10萬蚊左右。因為畢竟佢啲樓層即係唔差㗎嚇，你啲景觀亦都係非常之可以，又係建樓，所以咧佢又喺市區喎，又喺中心位喎，所以咧佢就好少話哇突然之間平好多錢，即係降價降得好誇張。但係咧 ，anyway 佢都係有一啲優惠俾到大家，係咪？所以咧都抵玩嘅。咁當然如果你有興趣，可以聯絡翻 Jessica 啦，再同你詳細再講解翻依套單位，同埋幫你拗翻多少少優惠嘅。OK， 咁今集咧就翻嚟咗我哋香濱水岸啦，同大家去介紹翻我哋依三套新春特價單位。嗱，119又有啦，係咪？
跟住咧我哋嘅133又有啦，同埋咧我哋嘅136都有嘅，即係四房、三房、兩個廁所、三個廁所咧都有得俾你揀 ，OK？ 全部都係精裝加咗俾大家，同埋咧全屋冷氣全部有曬嘅。咁香濱水岸呢度咧就可以講係中山石岐啦。做得最靚最出色嘅新樓盤入面嘅光景嘅單位嘅，佢個露台哇真係好無敵，依三鋪嘅露台都好靚，咁啊各有各特色，睇翻你中意邊一套多啲啦。咁啊都有六樓、七樓、九樓依幾套俾大家揀啦。OK， 咁當然如果你話哇 Jessica， 我想要樓層再高啲嘅喎，咁樣咁其實都有啲零零散散嘅單位可以俾大家揀嘅。如果有興趣咧，通過以下方式咧聯絡翻我。OK， 今集視頻差唔多啦，同大家去講解翻我哋香濱水岸嘅一個情況。咁如果有興趣嘅話，記得數點翻 like 我哋 subscribe 翻我哋嘅 channel 啦。如果有關於中山其他樓盤、其他屋苑咧有疑問或者有興趣，都可以致電翻我，再同你講解翻嘅。我哋下集再見，拜拜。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記得俾 like 同 share 出去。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詳細嘅樓盤資料，歡迎通過以下嘅方式聯絡我哋。